大家好，歡迎嚟到雲道如基視角。咁啊，今期講下古卓文咧，琴晚應該係大概啦，係嘛？咁啊，即係整咗個動態咁啊，大家都睇到啦。咁啊，即係佢話咧個間接性嘅冷漠係一種好強嘅吸引力啊。咁啊，即係呢句話咧，我睇得出啊，真係高手中的高手啊。咁啊，係嘛嗱，好多時咧，咁啊，即係講下即係冇工作上先啦，講下即係生活上啦，係嘛嗱，即係學似咁啊，即係男女關係啦，咁啊最呈現出呢種嘅現象噶啦，咁啊啲女士們係咪即係間接性嘅冷漠，或係男士們嘅間接性嘅冷漠咧？咁啊即係俾對方嚟一個即係叫做囉囉攣、心跨跨噶嗰種嘅即係狀態啦，係咪啊？咁啊即係所以我話咧如果古卓文即係拍拖嘅話真係即係高手中的高手啊，係咪啊？咁講下工作上噶啦，工作上咁古卓文好多時即係社交媒體咁佢又耐唔耐先即係蒲一蒲頭咁即係響其他嘅傳媒咁又係即係耐唔耐先有佢嘅消息咁即係夢中係咪古卓文特登即係造成一種嘅即係間接性嘅冷漠咧？等即係特別啲粉絲咧囉囉攣咧心掛掛咧係咪啊？咁增強即係佢嘅吸引力咧，咁係唔係咁樣咧？古卓文咁即係大家即係要問一問佢先得啦。咁或者係佢一種嘅即係經營嘅方式嘅。咁就每個人自己做嗰啲嘢都有自己嘅路向線路圖嘅，同埋嗰個過程係點樣做咧？咁使自己更加咧吸引人咧？咁即係或者古卓文而家先講俾大家聽我係特登係咁做噶，咁係咪咁啊？似係咪有句話叫做不見一日就學似三秋咁係咪咁即係夢中就覺得好耐喎，咁即係古卓文即係把人嘅心理嘅即係拿捏得好準確係咪佢學過呢樣嘢嘅咧？係咪佢經驗之談咧？咁大家咧就自我判斷咯咁作為即係娛樂圈中人都基本上咧都係一般都好喜歡即係乜乜嘛咁即係宣傳自己啦，咁即係好多即係宣傳嘅畫面咧，即係一浪接一浪啦，基本上個個都中意咁噶啦。咁我睇到古卓文即係講呢句話，咁確實佢嘅做法同即係大多數人唔一樣喎。咁即係佢要間接性嘅冷漠，即係夢中即係攤凍少少，再嚟即係俾個驚喜你咁推谷。即係嗰個高潮位係咪咁咧？就唔係學似人哋咁嘅密麻咁即係日日都見到佢，即係差唔多餐餐都食好餸啊嘛，又餐餐就係食同一樣嘢咁即係意思即係咁係咪即係俾人感覺咧就悶咗咧？咁係咪古卓文即係有晒呢啲經驗，所以佢咧就有時咧咁好多啲歌迷特別啲粉絲咧，咁即係等佢擔心咧，咁係唔係即係佢特登係咁做咧？咁或者都係唔定噶，係咪嗱，咁我而家講出嚟，咁啲粉絲們就唔需要同佢擔心啦。如果係咁嘅話，係咪嗱？佢係特登咁做噶，咁係咪咧咁佢而家就即係準備出新歌，咁佢又玩係呢個咁嘅遊戲規係咪嗱？咁佢都話呢個1月份我拜關即係意思即係你哋唔好周圍揾我啦，我喺度練緊功咁係咪嗱？咁到時出關嗰時就
睇到我啲正嘢啊，啲筍嘢係嘛，啲好嘢啊，咁係嘛嗱，咁係咪咁嘅意思啊？咁啊，講到呢度咧，咁啊，大家應該就一清二楚古創文嗰種做法啊，即係同人哋有別嘅，咁啊，即係呢度咧就轉下話題咧，順便咧大家都睇到另外一張圖咧，咁啊，即係 Follow Me 嗰個即係東莞站咧，咁啊，基本上咧即係下個月就開鑼啦，咁啊，而家咧我見到咧好多啲粉絲們咯，咁啊，即係已經做好準備噶咯喎。雖然呢次嘅應援咧，即係冇咁大陣仗啦，我覺得啦，唔知係咪即係臨尾嗰時先推谷一下咧，還係咧就啲粉絲們咧就改變咗另類嘅做法。或者咧嗰個售飛嘅情況咧就比以前好好多唔定啊，所以咧咁啊即係應援活動咧咁啊即係應援活動咧就比前兩次咧就少咗，咁我覺得唔知係咪真定假啦，咁啊因為我咧就冇即係時時都去跟到貼晒嗰啲應援嗰啲活動嘅，咁啊即係如果我講錯講漏咁啊，大家就可以指正啦，係咪啊嗱？咁啊即係我覺得咧應該咧呢次咧嗰個售飛情況咧就更加好唔定啊，唔出奇嘅，有時啲嘢咁你唔緊張咁啊，即係攤開嚟做，即係慢慢咁啊，即係去做呢件事，咁啊反而咧嗰個效果咧反而就出咗嚟喎，咁啊好多人都問，哎呀嗰個售飛情況如何啊？咁應該即係佢哋啲粉絲高層應該都大概都知道下嘅，係咪啊嗱？如果唔係咧，咁啊啲應援活動梗係密鑼緊鼓即係做到飛起嘅啦。咁啊，但係我都睇到呢次咁啊，即係比較即係靜咁啊，所以證明間接咁嗰個售飛嘅情況應該就比上兩次更加好唔頂嘅有啲黑粉梗係嗰啲飛有排都未賣得晒咁就其實佢都自己都唔知道，佢係咁作嘅啫嘛，係咪嗱咁演唱會、音樂會就即係講完啦，咁講下首新歌啦。基本上我就比較重視首新歌多過嗰個音樂會啦，因為基本上都係睇過咗兩次啦嘛，咁即係基本上都係大概即係唔上下嘅嗰個表演噶啦，咁即係新歌咧，我就望下古卓文咧，咁即係呢首新歌比即係前兩首更加受歡迎啦。咁因為前兩首咧係快歌嚟噶嘛，係咪啊嗱？有時啲快歌咧，即係未必即係咁受歡迎啊，反而即係嗰啲情歌啦、冧歌嘅嗰啲，即係入心入肺嗰啲，即係有好大嘅共鳴嗰啲歌咧，反而咧就受歡迎啲嘅。咁希望咧，即係呢首新歌咧，咁即係更加咧比前兩首咧就嗰個熱度咧更加高係咪啊嗱？咁等啲歌迷們即係哇原來古卓文唔係淨止舞台擔當咁簡單㗎大佬，咁原來咧即係唱情歌都係咁正嘅，咁冧到入心嘅，咁係咪啊嗱？咁即係佢留咗啲少少嘅風出嚟，咁嗰個元素咧，咁有爵士咧，有藍調咧，咁幾啱我何車嘅，咁即係到時係唔係即係冧到我咧，咁就下回分解咯，咁即係呢期咧就講到呢度先啦，多謝大家嘅收看、收聽、點讚、訂閱同埋留言
咁啊，最好啊，大家咧就踴躍入會啦。咁啊，即係而家咧就未咁多人入會，唔知係咪啲啊？我啲粉絲啊，有啲基本上有啲就我啲支持者咧，係咪即係唔識呢樣嘢咧？因為好多時咧啲新嘢嚟噶嘛，我都係啱啱摸熟緊，都唔知點開嘅初我都搞咗成個幾月先知道，原來咁做嘅，咁啊即係有啲人講話，哎呀，你嗰時講又話唔乜嘅，而家又學似又要俾錢咁啊？我咩原因咧？我呢個係測試啊，OK。如果係有100位咧，咁啊到時直播咧就可以閂門咯，係咪啊？嗱，咁閂門咪等大家即係暢所欲言期間咧，就唔使俾人哋攞咗啲對話嗰種即係資料啊嘛，咁去第二啲咁嘅群組嗰度咧，咁唱衰我哋啊嘛，係咪啊？嗱，咁咪叫安全閘嚟嘅叫做，咁多謝大家嘅收看啦，係咪啊？嗱，thank you very much，拜拜。